你有冇攝嘢咧？泳裝嘅時候一定攝隻襪落去嘅，一定㗎，一定嘅咩？一定嘅，全部亞洲人都要攝。點解你覺得全部亞洲人都因為要攝嘢咧？外國人、白人、歐洲人，係佢哋真係可以唔使攝咯，你好明顯嘅其實。咁，我想問下你係點樣攝咧？我成日聽人哋話攝對襪入去啦，咁係。但係其實你都真係唔知點攝。唔好意思，因為我唔即係要喺度講咩係，我冇呢樣嘢。我想問咧，有冇話分個擺位係點樣擺㗎？係咯，我就係想知點攝咯，你明唔明？你好人好姐一對襪，有兩樣嘅，咁你咁攝咗入去點攝咧？襪係可以套落去嘅， OK，即係咁你係船襪先套到係嘛？即係套晒成個嚇，連埋個袋。套係意思係咁樣着落去啊？係當你腳咁着咯。呢個第一個，第係二個咧其實咧就會好睇啲嘅，冇咁假嘅，係就係攝個袋底竇起晒成件事。攝個袋底，即係都係照包住佢嘅，係啦，咁佢咪即係有啲比較拱啲啦。師傅少少嘅泳褲，可能就都見到個 shape 嘅。哦，咁你係點咧？梗係攝袋底啦，我哋都係攝袋底。攝咗，你記唔記得自己攝咗幾多對啊？我唔知，我就記得我條泳褲係金色珠片，吉到我黐線。